呢個真係要嚟現場，我而家淨係覺得自己個人係喐㗎。點解咁珠光寶氣嘅呢一度？呢度係一個複式單位，係有2層高嘅。睇下幾開心，直情有一個溫暖的家嘅感覺。佢成為咗我喺大阪另外一個我覺得久唔久要翻嚟食嘅拉麵啦，已經。Hello，welcome to Jovlog， 歡迎嚟我 channel。冇錯，又係大阪 Okinihon 民宿開箱系列啦。之前咧我就試過同大家嚟咗一次主題開箱啦，揀咗2間心齋橋同埋蘭波嘅，好啱一班 friend 啊老 best 你哋血拼去住嘅民宿啦。如果未睇嘅話，可以睇翻呢條片嘅。而今次嘅主題係噔噔靚屋係特色戶。今次咧我揀咗2間咧，我覺得係 Okinihon而家喺2026年代表到佢哋嘅靚屋之選。2間咧都係 Penthouse 嘅特色房嚟嘅，而且咧都係好方便嘅。一間咧就喺心齋橋啦，一間咧就喺道頓窟啦，全部都係 walking distance 嘅。所以今次嘅主題係又可以俾大家 shopping， 又好方便，但係又可以住到特色戶靚屋。事不宜遲，開箱時間 Go！好，而家開嘅呢間咧係 Vincent Shinsaibashi 嘅 Penthouse 4人房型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o 特色 room。呢間咧其實我真係覺得每次入嚟都好舒服嘅，因為佢完完全全係一個屋企單位 feel 嘅一間民宿嚟嘅。因為佢呢度差唔多500尺啦，佢嘅日照係相當之舒服嘅。尤其是而家我哋係差唔多12點零鐘，你睇下幾開心。直情有一個溫暖的家嘅感覺，同埋咧佢個廚房除咗不嬲都有嗰啲配套啊、嗰啲兵器之外咧，最正係佢除咗電磁爐之外，佢仲有埋呢一個烤爐，所以你朝頭早煮早餐啊，或者你晏晝啊、夜晚食飯煮飯嘅時候，你又多咗一個除咗電磁爐之外嘅選擇。兵器系列都係睇翻自己啲片啦。我覺得有個櫃好緊要，然之後咧佢呢度仲係呢度1個，呢度如果你有2個啦，點知原來佢係一個好深嘅櫃桶。呢個又係2個擺一個 ，total 呢度有3個櫃桶，呢度可以執下衫啊，擺下啲雜物啊，呢度又有個2層嘅架啦，然之後呢邊Dyson嘅風扇啦，一張我覺得 The Peak 系列好舒服做嘢同埋食飯必備嘅台啦，1、2、3、4張凳，仲有張機仔，5張凳，客廳搞咁耐咧，其實呢個係一個4人房型咧，佢係有2間房嘅，仲要係梗房嚟嘅。睇咗第1間房先。呢個就係第一個雙人房型，係一張雙人床嚟㗎啦，擺晒衣架喺呢個位。床咧基本上都係平時咁樣㗎啦。我今次用呢個方法同大家試咗呢個護脊床褥啊，嗰啲好舒服嗰啲枕頭啊，啲我唔講啦。最緊要咧就係其實呢度咧仲有個暗門嘅，又係好似我上次去黑門嗰邊咧，有好多可以俾你逃脫嘅門，而呢一個咧，係俾你通去另外一間房嘅，所以呢度係1間房1張雙人床嘅房啦，然之後呢邊呢，就係2張單人床嘅雙床房。如果你係一班 friend 你想有啲 privacy 嘅話呢，咁你可以拉到呢度啦。成班 friend 就好似嗰啲合宿咁樣，又或者如果你係一家大細嘅，就係爹哋媽咪啦，2個小朋友啦。同埋呢邊最正就係因為佢其實出邊呢係望街景嘅，咁所以啲日光呢又係好舒服啦。所以呢度1、2、3張床，然之後呢度門呢，又好似秘道咁，通翻出嚟個客飯廳。平時如果你唔需要 privacy 嘅話，咁樣打通晒成間屋嗰啲門，其實咧入到嚟係好開揚嘅。最正就係呢一張 sofa 我咁樣坐喺度咧，投射電視係望嗰邊，咁所以咧呢度就係睇電視位。後邊嗰2個瞓喺床嘅，亦都可以一齊睇電視，正。
好啦，又嚟到呢個 PH 嘅樓層啦。呢度咧就係 The Peak 杜頓窟嘅頂樓特色戶啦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o another 特色房。一入到嚟呢個位咧，其實同平時個感覺好似冇乜分別啦，都係沖涼房啦、廁所啦，呢邊咧就係廚房啦，呢個位咧都係廳啦。但係當你行到嚟呢度咧，你就會發現，噔噔，呢度係一個複式單位，係有2層高嘅。先睇咗下邊呢層先啦，呢度就有個廳啦，然之後呢度出邊咧其實係有個露台，可以望晒出邊嘅全景嘅。然之後過嚟呢邊先，呢道門咧，就係一個又係 The Peak 嘅焦點超大衣櫃，又係執到好多人嗰個。跟住呢度咧就係有個少少嘅工作台咧，有啲凳啦。不過提醒大家，如果你喺呢度工作嘅時候，小心呢啲位置，注意安全，唔好撞親啊！好啊，跟住我哋上2樓睇下啦。首先咧就要經過呢一條樓梯，上到嚟呢度咧就係房嘅位啦。睇咗呢間房先。呢度咧係一個雙床房，瞓到3個人啦，同埋呢度。佢呢度因為複式單位，所以佢有2個露台嘅呢個位。呢個露台咧係仲正過下邊廳嘅露台，因為佢個位係再開揚啲。你見唔見到嗰個位咪就係杜頓窟個摩天輪，跟住見到蟹道落喺嗰度啦。頭先就其實喺嗰度行到呢度啦，同埋呢度望出去都係河景啦，開揚嘅景啦。好啦，呢度第一間房，跟住咧睇埋第2間房。呢間就係另一間房啦。呢間其實算係主人房嚟嘅，因為佢有張好大嘅雙人床啦。呢邊咧又有台俾你做嘢啦，2個窗。呢度投射電視就係望住呢度可以攤喺張床度睇電視啦。嗰邊咧係有一張，呢啲係咪叫貴妃椅咧，定係大班椅咧？唔理啦，總之可以俾喺度晾腳嘅，係幾舒服嘅。呢個位望出去，仲啱好有個窗景添。Anyway。呢度咧就係 The Peak 杜頓窟嘅2層高複式單位嘅特色戶啦。其實佢差唔多有550尺左右嘅，咁瞓到5個人啦。呢間大嘅房就係有張雙人床瞓到2個人啦，隔離間房就瞓到3個人啦。咁同埋我覺得最正都係下邊嗰位就係俾大家 social 嘅空間，上面嗰位就俾大家休息，可以滿足到咧你想住嗰啲2層高單位嘅願望。Nice。搞掂！今次同大家開箱咗2間靚屋係特色戶。有樣嘢，如果你每次睇我開箱係你唔係睇到最尾嘅話，你肯定唔知。就係其實我係有自己代言人嘅專屬優惠碼嘅。只要你用我 Kini Home App 去 book 民宿咧，輸入我呢個優惠碼嘅話咧，其實你每一次係會有85折嘅優惠嘅。記住唔好嘥，反正唔係我嘅錢，係我 Kini Home 嘅錢。同埋踏入2026年，我 Kini Home 仲推出咗會員制度。如果你成為佢哋最高級別嘅 Ambassador 嘅話咧，除咗會有超過代言人嘅折扣82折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優惠嘅，例如係會有機場專車接送服務、高樓層安排、代訂日本餐廳、彈性 check in check out， 仲有一個好勁嘅就係可以免費入住我 Kini Home 最新民宿2晚，即係你仲可以搶埋我份工，率先去開箱其他我都未住過嘅民宿。如果你想知更多詳情嘅話咧，今次記住睇到片尾啦。進入咗真係為放飛自我嘅時間啦！今次咧係嚟自己實測睇下究竟好唔好玩嘅。就係呢個係10日前嘅 Osaka Digital Miracle World。上網睇咧好似幾靚咁，諗住自己 feel 下究竟係咪真係正嘅。飛已經買咗啦，正式開始我嘅放飛時間，入去打卡同埋入去 Miracle 一下。Go！ 佢有啲鬼滅之刃無限城嗰啲 feel， 同埋佢音樂好鬼滅啊！唔知點解。呢度係掂個石，佢就會變㗎啦。哦。我
我對於呢個寶石就冇乜興趣，但係咁樣撳下個互動，睇完啦，OK。寶石唔係我杯茶，去下一個，去下一個。哇！我覺得我呢個房可以留好耐喎，同埋佢啲鏡睇上嚟好乾淨，個地下冇咩腳印，應該影相 OK 嘅呢度。影相時間，影相時間。基本上呢間房係寶石為主，如果你有密集恐懼症嘅，你會好驚。因為你會發現有好多寶石，然之後佢又會黐住一條嘢度，總之 keep 住都係有一堆粒子嘅物體。咪真心，如果你有密集恐懼症嘅話咧，呢間房係要快啲走嘅。但係如果你係好中意珠寶首飾嘅話，我覺得係 OK。點解咁珠光寶氣嘅呢一度？佢有一種奢華啦，同埋財大氣粗嘅 feel。呢個又係另一個密集恐懼症人會好驚嘅地方，因為你知道行去邊，佢有個互動，嗰啲海洋生物會跟住你。你睇下，見冇有啲海星同埋水母全部都係跟住我㗎。如果你密集恐懼症嘅話，你會好驚。你腳底而家有一堆錦鯉群，一堆海星，一堆水母。哦，我喺度打坐先。哇！呢度係我最中意嘅星球嘢。哇！正啊！呢度有排打，我有排打卡，有排打，有排打，半個鐘走唔到，對唔住。啱啱講唔得，有啲似好流嘅 transition effect。呢個唔得，呢個係我都唔會用嘅 transition effect。唔得，俾翻星雲我要星雲唔該。呢個 OK，呢個 OK。呢度可以同宇宙人傾偈。宇宙人啊，試下講泰文先。好搞笑，佢有得揀唔同嘅宇宙人啊。我揀個同我差唔多身高嘅先。好。我搞泰文，然之後而家唔知佢同我講緊乜嘢，咁先似外星人噶嘛？佢同我講我隻話唔似啊，唔得啦，都係講翻英文啦。Hi。喂，唔係喎，原來頭先佢講啲真係外星話嚟嘅，唔係泰文嚟嘅。佢就算講英文我都係唔明㗎。嚇？成都係咁嘅，佢話同你講嘢，之後咧就話你有嘢問佢啦，跟住就話我趕住走啦，我哋影張相算啦咁。咩料？係流嘅呢個真係流嘅，仲衰過啲明星喎！而家真係咩意思啊？握手會啊，簽唱會啊，而家咩 family 啊？你睇下，無啦啦話走，我要星雲啊，我唔要外星人啊，走啦！哇！呢個靚喎，呢個阿凡達啲 friend 喎，呢個係，但係好暈啊！呢個真係要嚟現場。我而家淨係覺得自己個人係喐㗎，係會暈㗎，企喺呢度。OK，而家落咗地洞啦。我係咪揈緊啊個人而家？最中
意嗰個。喂，又走唔到啦！呢度好多太空嘢，點算啊？點算？要影啊！要影呢個，呢個真係，哇！呢個真係要影喎。小幫手都話想影啊！啱啱咧就玩咗一次呢個 Osaka Digital Art Miracle World， 我係第一次嚟嘅，因為佢都係啱啱開咗冇耐啦，所以係一個實測嘅真實感受。唔知係咪因為新開咧，所以佢唔算好多人咧。如果之前咧去第啲地方度咧，你係完全影唔到嗰啲打卡嘅靚嘅相噶嘛。但係呢度可能人少，同埋我哋而家嚟嘅時候咧係下晝3點幾4點嗰啲時間嘅，所以你見到我啲 shot 咧，基本上影到好多都好似係 book 個場啊，同埋可以清個場咁。實會有人留言問點解可以你影到冇人嘅？因為呢度真係暫時冇咩人。同埋最尾有一個位咧，我坐喺度睇咗好耐，就係慢慢由一個樹林，跟住就變咗好多嘢。跟住最經典咧就係有條海豚跟住飛咗個星空出嚟，跟住仲有一堆煙花咧，嗰位真係靚嘅。我哋都忍唔住坐咗喺度，我諗睇咗4、5、5、6、7、8、8、9、10次。同埋因為佢真係好方便，佢其實基本上就係千日前，一行出去就係高島嗰邊啦，跟住之後行到過去又係黑門市場嗰邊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個位咧，你係唔會走歪嘅。我記得我哋之前整嗰個八爪魚都喺呢度附近嘅，所有嘢都喺晒度，咁所以親子加打卡都 OK。Anyway， 如果10分滿分嘅話，我覺得呢個點都有7.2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啲嘢可以再靚啲，尤其是嗰個外星人，嗰個外星人最嬲嘅。同埋佢另一個好處係咧，佢係開到夜晚11點，仲要咧如果 weekend 嘅話咧係開到凌晨2點 ，last entry 係凌晨1點，所以基本上我覺得你夜晚係唔使行Donkey。如果你夜晚想揾嘢做嘅，我覺得呢度係 OK 嘅，因為佢呢個開到11點啦，同埋 weekend 開到凌晨2點，我加翻去0.1分，7.3，OK。又到咗揸扶樂，即係餵白老鼠時間啦。係啊，我而家咧每一次如果嚟到日本做嘢嘅時候咧，都諗住去試一啲我一直都想試但係又未試過嘅地方啦。咁如果唔好食嘅話咧，大家就可能冇機會睇到條片。但係如果好食嘅話咧，咁啊有機會出現。今次咧就去試呢一個係我一直都想試一間嘅地雞加貝嘅拉麵，就喺谷丁4丁目嗰個站度出啦。行大約10分鐘到就到㗎啦。而家咧試嘅就係一間叫做拉麵初露。呢間係我 book mark 咗好耐，本身都一直想試下究竟好唔好食嘅，所以而家又係我去試菜嘅時間啦。Go！ 試下湯底先最緊要，我覺得。哇！個湯底好正。我見到呢度佢講咧，佢個塔咧係用咗5到10年嘅青口啦，跟住咧又會有啲堅節啊、青魚節啊、鯛魚節啊、蠔啊、帆立貝啊、紅酒啊，同埋100% 嘅蘋果汁熬，仲有日本酒熬出嚟，同埋小幫手嗰個鹽汁。鹽嗰個咧，我覺得就鹹咗少少，淨係鹽味好重。但係醬油呢個咧，佢個底咧有種清甜。我呢度咧係超特製嚟嘅，所以咧係好多塊叉燒，佢好似 total 係有7塊冇記錯，1、2、3、4、5，有呢啲係 rare 嘅，側邊呢個咧係 rare 嘅，前面呢個咧就係普通嗰啲豚肉叉燒咯。佢麵咧有2款揀嘅，有普通嘅麵啦，同埋全粒粉嘅麵啦，都係加少少錢嘅啫。喂，個蛋好開心。個蛋黃咧，因為佢真係
有醃過嘛，跟住賣相係 OK 嘅，因為佢圍住都係啲 rare 叉燒啦。跟住咧佢食完之後咧，佢仲有側邊咧，佢有牛油啦，同埋紫菜啦，係俾你再加嚟做個味變，同埋另外仲有個山椒咧，都係俾你試下轉味。哇！個湯底好 OK， 其實我唔係好 feel 到佢雞定係，因為佢呢個係地雞加貝啦。佢雞咧就係用咗鄉村縣嘅讚岐嘅膠子雞，跟住咧佢個湯底咧都係用咗兩款雞，係呢個新德地雞同埋讚岐嘅歌煎，應該即係膠子雞。我要開始試下加牛油落去啊！呢個就係第一個味變啦，加埋個牛油落去，哇！個牛油超香喎！試下加咗牛油嘅湯，哇！加咗牛油好正，我懷疑所有嘢加咗牛油都好正，因為佢本身好甜啊嘛個湯底，跟住咧佢再加埋個牛油，再 creamy 加甜，同埋個牛油本身有嗰種忌廉香。佢個牛油係北海道嘅二世古嘅蒼島北潭，呢個牛油係話佢嘅鹽分比較低啦，咁亦都唔係好漏嘅。同埋就算喺二世古嗰邊咧，都係好難入到貨。我諗唔係一般嘅牛油加落去有呢個效果。試下連埋個麵食先。佢呢個麵咧，成個湯底食落去咧係甜嘅，即係個湯本身係好甜，你唔會覺得好似好鹹好鹹嗰啲。開始覺得湯底唔夠，我想叫佢加湯。跟住試下加埋紫菜先。哇！佢每個味變加落去都係再加成咗喎，試一試幫手個牛油鹽湯。我自己中意醬油咯，總之而加咗鹽係都 rich 咗嘅。不過我覺得醬油真係好黐線，嗰件事好似突然間升咗個 level 咁。哇！加咗紫菜仲好食咗，加咗紫菜咧，佢將個海鮮味全部調翻晒出嚟。突然頭先個牛油係調個雞味，跟住個紫菜而家係調個海鮮味，好幸福啊！呢個我覺得。我想試下加埋佢呢個山椒，我係好中意食山椒嘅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山椒咩？即係食鰻魚飯就會加嗰隻山椒咧，即係有啲似花椒啊、藤椒嗰啲味嗰個咧。佢呢個山椒好似我見啲人講係好堅嘅呢個山椒。呢個係我本身諗住嚟試下菜睇下有冇味，我而家覺得試完之後係可以俾大家睇嘅，即係試完之後係 OK，交貨落認證可以出街嘅呢一條片。佢成為咗我喺大阪另外一個我覺得久唔久要翻嚟食嘅拉麵啦已經。同埋因為其實呢度係谷丁四丁目咧，不嬲都係出名，有好多好好味嘅拉麵店隱藏咗喺呢度。其實除咗呢度之外咧，前面轉角仲有另外一間都係食雞白湯嘅，我本身都想試，但我就想試咗今次呢一間，佢係因為佢話地雞加埋貝嘅拉麵，佢係喺個好隱蔽嘅大廈嘅2樓嗰度，即係唔係地鋪嚟嘅，所以其實你揾咧都要少少時間。好味，又清咗啦。今次呢個真係清到底嘅，個湯好味，一啲都唔鹹，好鮮。單人床啦，呢度有一張雙人床啦，生就係呢個露台啦，5個人啦，頭先嗰度瞓到3個人啦，跟住到呢邊啦。個外星人真係唔知發生咩事，我哋撳完一輪傾偈，同你講大班有咩好嘢食，因為話我哋唔夠時間唔同你講嘢，影張相算啦咁。最呃次係外星人，我係外星人，我睇到我會嬲。